上個禮拜三咧，我同爸爸去覆診嘅時候咧，醫生話佢嘅腎上腺嘅腫瘤細咗啲啲，多謝耶穌。大家知道我爸爸腎上腺有個10 cm 嘅腫瘤㗎，但係未治療嘅，但係上帝讓佢細咗啲啲啊！我相信會繼續下去㗎，多謝耶穌。咁第二樣咧就係感恩嘅，就係我禮拜二咧朝頭早咧，我翻嚟教會工作嘅時候咧，喺下邊咧柏麗嗰度過華多嗰條路線咧，我差啲就係死㗎啦。所以今日有命同大家講見證，我要感謝上帝，因為咧係大家有冇見到屯門牛嗰張相啊？有嚿大嘅好似爆旋陀螺嘢碌咗落街咁樣，咁我就啱啱準備喺嗰條路經過嘅，真係嗱，我係行到呢度，我抬頭一望，佢喺度。其實嗰日咧好快同朋友檢完查咧，我諗住翻教會嘅，我應該可能再快腳步啲。隔離有個人咧行緊，其實佢應該係恐嚇驚完一輪，佢行過嘅啫。咁我係不多1分鐘前後左右，佢就喺度，因為未有警察，未有個嘢出現嘅。咁我多謝耶穌，佢保守我腳蹤啊嚇，而喺條街度隨時都可以喪命㗎。但係上帝話保守我哋出入㗎，我多謝耶穌，係多謝主啊，榮耀歸神啊。咁啊講埋，我要喺5分鐘嚟講下幾個見證。好，第三個好多事情發生啊，即係上帝好好。咁就最近咧，我賣車啊，大家知道賣車㗎啦。咁咧喺唔知係嘛，我架車賣咗啊。曾經坐過嘅朋友知道，我買架車就諗住想方便我出入嘅。咁咧喺賣車過程裏面，我感恩上帝教我幾樣嘢啦，就係斷捨離啦。因為我咧其實賣車我就覺得係好享受揸車嘅，如果揸車個人就知道啦。咁咧要我放低呢樣嘢，我覺得係嗰刻都有少少唔開心嘅。不過若果係上帝容許咧，放低啦咁樣。咁上帝就幫我放低我呢個嘅情意啦，因為我想揸車。另外就係捨棄我嘅喜好啦。其實其中一樣嘢呢都係嗰個娛樂嚟嘅，我覺得揸車真係嘅。咁我唔知大家係咪啦，因為我其實人生冇乜好多其他娛樂，但呢樣嘢其中嘅娛樂咁已經冇乜啦嘛，冇好多。咁跟住之後就上帝幫我離開呢個嘅即係舒適咧，即係開心嘅嘢咯。你覺得呢樣嘢係開心會到永遠噶嘛？其實都唔係嘅，原來可以放低嘅。咁捨棄啲乜嘢？我個方便啦，因為我諗住揸車送啲小朋友翻學噶嘛。咁咧就捨棄我呢個方便啦。咁喺呢個過程裡面咧，我原本就係諗住即係賣就賣咗就算啦。咁但係感恩嘅就係呢個斷捨離，讓我見到上帝嘅恩典。咁咧我記得我買呢架車咧，本身係劏就得嗰幾千蚊嘅啫。咁喺過程裡面咧，我竟然係嗰段時間咧，同一啲嘅朋友咧，車房朋友傾偈啦，同唔同人傾偈嘅時候咧，發現到我架車有啲價值嘅，有啲價值嘅喎。咁我買架車翻嚟得嗰幾萬蚊嘅啫嘛，但係賣嘅價值出嚟咧係最後係超出我嘅5倍。例如我用1倍諗住買翻嚟，有5000蚊買就收咗5蚊。係啦，5000蚊就以為收得5000蚊啦，點知又有5倍翻嚟喎。咁我覺得上帝好恩待我，因為大家知我計數唔好㗎啦，成日問我幾錢，我唔識答你啊，你俾翻錢我咗。咁跟住之後，同埋係喺過程裡面咧，上帝教我點樣去選擇咯，因為其實可以好方便嘅，再平少少賣俾人嘅，但係上帝俾我有智慧點樣去將呢樣嘢用得其所，並且將呢件事情咧係奉獻俾上帝嘅。因為咧啱啱嗰段時間就係牧師話邀請我哋去步行籌款嗰度俾啲錢奉獻啲錢啊。咁我話上帝希望你幫我呢個價錢再賣得好啲，係能夠榮耀上帝，並且係祝福到即係我哋嘅身邊嘅人啦。咁跟住之後咧，發現條數翻嚟咧，本身我如果唔做任何嘢咧，我應該有某個金錢嘅。但係而家做多少少嘢嘅時候咧，上帝扣除我所有奉獻咧，我係得翻嚟係我一定有嘅回報啊！我冇蝕底咗，亦都冇少咗。上帝好恩待我喺呢件事上面有智慧去到處理啦。咁另外仲有一件事嘅就係特別係孩子嘅學習成長啦。咁咧，我想同大家分享，我有2個小朋友啊。咁咧，張成恩咧就大家知道佢就第一個出世，佢就擁有係頭嗰3年嘅教育係好好，所以我哋唔太擔心佢嘅成長各樣嘢同教育嘅。咁咧，但係喺阿女嘅成長裏面咧，我有啲困擾嘅，因為佢有擁有我一啲嘅 DNA 就係3秒鐘、3分鐘嘅記憶啊，因為佢好快忘記啲嘢，好快唔記得。大家記得佢就我叫咩名啊？轉個頭，我叫咩名啊？即係你叫咩名，佢唔會記得㗎。咁我都有份擔心嘅，咁所以我特別關心阿女嘅成長啦。咁上帝好恩待佢，亦都好恩待我啦。好感恩呢件事上面咧，我將佢擺俾上帝，因為點解咧？因為喺呢個過程裡面咧，我同我丈夫有少少即
即係教育上面有啲嘅拉扯嘅，因為我係一個會考得3分嘅學生，佢係一個嘅中學老師。你諗下我哋嘅距離爭幾遠啊？係咪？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面咧，我哋用咗幾年時間去拉扯，我哋用我哋個方法去拉扯啦。咁但係發現係有啲辛苦同埋吃力嘅。咁到後尾即係教會喺呢幾年時間裏面都好努力去推祈禱。咁我哋喺家中裏面設立即係禱告祭壇嘅時候咧，我哋同埋教會有一啲嘅夫婦嘅團契咧，令到我哋能夠將我哋自己放低多咗，將彼此放低多咗。乃至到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面，我哋學習到嘅就係將呢件事交翻俾上帝咯。我記得有一晚同個女溫習，佢同我講唔使同我溫習啦，老師同我溫咗啦。咁其實有啲憂慮嘅，唔使同你溫習，老師同你溫咗，咁究竟你識唔識？咁第二日佢就要考試啦。咁跟住之後出嚟嘅結果咧，合格之餘定係我小學冇乜點攞過呢個分數嘅，但係都有9字頭喎。咁我覺得係。你明唔明啊？我覺得上帝好恩待我，亦都好恩待佢，因為係上帝嘅恩典。因為我話上帝交俾你啦，俾佢有智慧啊，聽日考試啊，佢記得嘅咁樣。咁就喺呢個過程裏面，我好回頭一望嘅就係上帝同埋提醒同埋教會去推動，令到我哋識得放低我哋自己咯。因為我哋兩個唔放低自己，可能我哋嘅艱難會更多，個關係會容易啲破裂啦，或者關係上面會有溝通上面嘅錯誤，令到我哋係唔好嘅。但係我將呢件事交翻俾上帝嘅時候咧，上帝讓我喺教會啦、喺家庭啦、喺照顧孩子同埋服侍裏面咧都有恩典。其實我覺得係感恩嘅就係因為最近爸爸又有好多事幹啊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好有恩典去讓我輕散嘅。啱啱嗰個月開陪師母，我都覺得係好嘅感恩，因為原來一數咁多人喺我哋面前經過嘅時候，我哋願意去擺上時間喺上帝裏面咧，你會見到祝福係比以前更加多啊！我講緊自己，即係喺佢身上我得到祝福，喺佢身上我領受到咩叫愛啦，咩叫做捨己啦，咩叫做禱告啦。咁喺過程裏面，我覺得上帝係特別賜福嘅，因為佢賜下禱告嘅權柄，叫我哋能夠為人代禱。所以每個弟兄姊妹，你哋禱告得醫治，我覺得好開心嘅，因為好似我身上得醫治一樣啊！喺呢個過程裏面，我特別想藉咗呢個經文祝福弟兄姊妹，就係詩篇講到34篇。耶和華的使者在敬畏他的人四圍安營，要搭救他們。你們要嘗嘗主恩嘅滋味，便知道他是美善。投靠他的人有福了。耶和華的聖民啊，你們當敬畏他，因敬畏他的一無所缺。少壯獅子尚且缺食忍餓，但尋求耶和華嘅，什麼好處都不在佢以外。多謝上帝，祝福各位弟兄姊妹。